80波，準備，一個，喂，球證，球證咁都唔吹。冷靜啲。麻煩 U14 男子 U14 男子 VSA 請立即到二多場進行。喂，唔好讓啦，要就要晒佢啊！自己左腳啊，靚啊！喂，6 7。48啦！要回啦，揾人回啦！等佢定某啊4強。點解我過去睇嘢？今晚有兩個邊個？一個一個。快啲，好丟埋去，快陣贏到啦！隻腳，打後柱，走。快嗰邊，喂，要翻嚟啊！過嚟，翻嚟先，快啲，過翻嚟先，等急。阿神，移過嚟，有一隻噴上咩？三名前。80波，準備，一個，喂，球證咁都唔吹。冷靜。哎呀，隻腳唔夠長。等埋，去。喂，俾邊俾？一個發神，唔好跑晒啊！前啲，發神。斜線啊，斜線。冷靜。逼佢出界。去埋，中間。好多嘢啊呢個，好多次啦呢個。攞第二個。冇記識啲人講乜啊？冇俾高波啊！俾到腳嘛。係咯，
優。好嘢。好多嘢㗎啦，係啊，唔好同佢客氣啊。攞翻落地，攞翻落地個波，唔可以唔玩彈波㗎。我哋要貼地啊個波要。篤埋去。你咪停啊！好嘢，係啊！誒呢啲係咩？快啲翻晒！幫你後少少，幫你抹住嗰個花套，睇下套個位。睇到啲問題，睇到啲先問題。俾好地波，俾好地波。咁都唔俾黃牌啊！球證。有冇左腳？翻嚟啊！翻嚟，起身啦！唔好飆啊！唔好飆！唔好飆波！唔好飆波！翻嚟，翻上嚟先。好嘢，發神。一過去，冇出界，冇出界。落嚟係啦，依時。OK 啦，停喺度係啦，冷靜，停翻個位。唔要。喂，俾到腳啦，要波喂！之後上翻啊！而家7分半。唔使咁多人啦，上去啦之後上去，唔夠人嘅前面。係啊，上啲。係啊，上啲，逼佢哋上啲，逼佢哋上啲。入去啊！入去！好嘢啊！攞翻嚟！麻煩 U14 男子，U14 男子，紅色火車頭到2C 場地進行季軍戰，請到2C 場地進行季軍戰。拉闊啲啊！拉闊啲！偉霆行入啲，偉霆，君明中間個位，柏神拉翻過嚟呢度，柏神呢個位，係啦。對位得啦，俾佢傳波得啦。唔緊要，停一陣 ，OK， 繼續。望啊，望遠啊！攞翻落地，上回啦！俾人輪啦！踢上去！冷靜啲。麻煩 U14 男子 VSA， 請立即到2多場進行冠軍戰。請立即到2多場進行冠軍戰。緊要啦，繼續啦，喂，做得好啊！偉霆，
喂，繼續啊，繼續搶佢，繼續搶佢。翻上，翻上，翻上。兩個前面，兩個搶啊，搶啊！逼埋啦，逼埋啦，逼佢踢走啦，搶！逼佢踢走啦。救佢，點射？啊，俾個出球點啊，子俊啊嘛。個個拉曬背脊，揾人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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幫手，埋去。嚇！搶埋佢，搶埋佢！幫佢，踢橋。關球啫！喂，踢成個踢跌咗喎！外波啊，快啲行啦！人牆啊！嗰邊，喂，前啲，前啲，係三個撚前啲又會吹噶嘛？皇上睇背脊，14號。好嘢啊！喂，出橋，唔好亂啦，俾好個地波，俾好個地波，可唔可以唔好亂？唔得咪 keep 波啦，唔得咪 keep 波啦。冇嘢，好嘢，去晒。喂，唔好讓啊，要就要晒佢啊！自己左腳啊，靚啊！喂，6 7，喂，6 7，慢慢啦，到我哋慢慢啦，到我哋慢慢兩個企後。喂，明白啊，一個對一個啊，唔好甩。冇包，冇包，兩個企喺後邊。明白佢冇得猜㗎啦。三個後邊，三個後邊，三個後邊。皇上一個喺中間，皇上一個喺中間係啦。啊，明白。上啊！冇得猜㗎啦。睇邊冇咩企位，企翻中間。我開俾佢，開俾佢。企埋，企啦，唔好去。遮得，遮得㗎啦，兩個人中間遮佢。唔使去喎，皇上你企翻個位㗎嘛，你企翻個位㗎嘛。兩個前鋒中間遮佢，唔緊要，而家唞回氣。係啦，喂，快啲，開啊！我睇背脊後欄，睇個背脊。